OK， 頭先講過咧，就講翻以前嘅故事啦嚇。咁啊，而家係講翻啲重點。咁究竟心理學咧就點分析一啲事件，或者分析啲人同事咧？咁原來一般情況下咧，都係傾向個人特質為主嘅。咁你話啦，咩叫個人特質呢？通常要講一個人咧嘅思維傾向同行為模式作為起點。咁呢個講少少。我記得我教過心理學嗰陣時咧，而家在場學生咧講好耐都唔明。咁當然啦，我成日講話啦，心理學其中一個要認嘅話咧就是資質。特性，正如我上次講，我之所以咧對心理學有興趣咧，就由個人差異開始嘅。有啲嘢唔明咧，真係唔明嘅。我成日話咧，上次講過，我自己數學咧就好差嘅。有啲人教我 N 嘅方法，啊咁咪得咯，咁咪得咯。如果我唔明，就等於唔明。好啦，咁講翻啦，咁咩叫思維傾向？我舉個例子啊，我當時同啲學生咁講嘅，我哋思維傾向就咧，突然間面對某啲事情咧，第一個反應嘅傾向。我又舉好簡單例子，就話現場頭先我講過，我喺之前嗰節講過，我見到人打交，見到人打人或者係見到打兩嘢咧，我心裏邊咧馬上覺得夠啦，算啦，甚至乎覺得暴力係唔啱嘅。不過同樣一個情況，另一個人咧見到話咧，佢見到人打兩嘢係唔夠，或者覺得一就唔好打，打一打勁啲，係嘛？可能咧就係要打多兩嘢先夠皮嘅，咁呢個就叫思維傾向，我哋好自然反應，冇得呃嘅。如果你唔係咁理解嘅話咧，可以揾另一個層次理解。我嗰陣時講話啦，啊唔知大家咧會唔會有買雜誌、睇雜誌嘅習慣？而家咧可以咁講嘅，有冇上網習慣？你如果閒來無事，你第一反應自然反應，你撳去邊啲網頁睇啊？你會走去邊個台聽揾啲咩節目啊？即係以前咧，我成日講話啦，我同樣買一本雜誌。我揀邊頁先，睇邊頁有興趣，好唔一樣嘅。正如好多年前咧，我好中意買幾本雜誌，名字就唔講啦。咁但係咧，裏邊咧，我每次都好啦。我發現咧，我同我側邊嘅同學，雖然咧同樣係分享某個雜誌，但係睇嘅篇幅、睇嘅作者取向好唔一樣。呢個就係我哋咧，即係諗嘢同埋選擇個傾向唔一樣。正如我哋行街，有啲咩引起你興趣咧？可能係個人見到世界都唔同。呢個就係思維傾向引起嘅。好啦，其實思維傾向咧好難同行為模式分開。咁點解咁講咧？因為思維就連住咧反應嘅，係嘛？所以好簡單嘅，我頭先講過，我見到啲人打交，見到人打人，我突然間覺得好不安，我甚至乎想去勸交。不過我前提係我樓有冇能力勸交咧？冇能力就算數，係嘛？可能呢個叫犬儒啊！啊，我亦都承認呢樣嘢。好啦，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朋友啊，佢會點樣咧？鼓動呢個場打交嘅場面咧咁樣。我親身講過啦，頭先講過，就當時咧真係打到已經開始講話認輸咁滯啦。咁另外一個人咧，即係我朋友咧講緊嚇，就會仲走埋去就話啦：，喂，咁打多兩嘢啦，咁樣打佢啦，唔好俾佢走啊，得唔得？呢啲人咧唔教訓唔得嘅。咁我其實好詫異，哇！原來世界上咧由思維模式諗嘢唔一樣咧，引申咧行動出嚟都唔一樣。好啦，我咁講到呢度咧，大家都發現其實要解釋世界好多人唔同咧。已經可以包含好多樣嘢啦。原來咧，每個人咧嘅思維模式、行為模式都唔一樣。咁但係講啦，話翻個源頭啊，咁唔一樣點解先？我哋知道科學咧係講敲嘅，講形成過程嗰個位嘅。咁其實咧，亦都有少少可以分享。我哋唔係好神秘地講話啦，唔一樣等於唔一樣。咁當然呢部分咧，遲啲我都可以補充在性格系統裏邊咧有幾個講法，一種咧就叫做描述式，一種咧叫做解釋性，係唔一樣嘅。譬如一般坊間最出名嘅九型嗰啲咧，係描述嘅啫，佢唔包解釋嘅，佢唔解釋點解你會變成嗰個性格。咁但係另一種咧，包括心理分析理論咧，佢嘗試同你童年咧某啲經歷咧解釋你某啲傾向。咁兩種派別係好唔一樣嘅。好啦，咁啊呢度遲啲會再補充啦。咁而家唔講住啦。咁啊，咁心理學家點樣講咧？咁可以咁講，就係咧從微觀角度取向，即係話咧從嗰件事參與最細嘅單位或者其中一個單位就係人。而嗰個人咧，某啲思維模式、行為反應，作為一個單位去分析，咁咧有效喎。我又舉個例子啊，譬如突然間有美國總統上場，你請個心理學家分析，佢就講話啦：啊，呢個人咧係邊度畢業嘅？而咁畢業嗰間學校咧最出名咧咩流派？點諗嘢嘅？而佢成長年代咧係咩年代？嗰個年代啲人點諗嘢嘅？或者佢所屬政黨嘅話咧，佢嘅思維模式點樣嘅？我曾經聽過一個人咁講。佢話咧係美國民主黨咧，佢傾向咧係大美國嗰個咧利益嘅取向。咩叫大美國咧？即係話可能係相對地咧籠統嘅大美國嘅取向。好啦，但係咧調翻轉啊，
共和黨相對狹隘啲嘅大美國取向，即係話咧係直接牽涉美國人嘅利益，佢先真係會喐手。但係民主黨唔係啊，可能就話啦，我突然間覺得咧好廣泛、空泛、遠些少嘅美國利益，佢出手。呢個亦都係咧從微觀角度。佢唔係從呢個咧咩地理環境啊，唔係從國家形勢分析，係從咧係從決策個人咧嗰個心態、嗰個背景、嗰個思維去分析。咁但係話啦，即係微觀同宏觀當然咧就唔能夠互相係割裂啦，即係相輔相成啦。所以咧一陣間我都會講到就話啦，即係假設用呢個咁嘅諗法係嘛，點可以咧分析而家某啲時事？好啦，咁講翻啦，咩叫當事人嘅個人歷史咧？譬如我哋掌握一個人。譬如唔好講咁遠啦，講你公司嚇個換老細咁樣啦，即係我經常都成日都講笑啊。通常啲換老細就問啊個老細咩料啊，嚟自邊度啊，咩背景啊，有冇啲嘢咧佢係即係喺出邊可以揾到，包括啊如果文人嘅話咧，佢咪寫咩文啊？佢自己讀咩書喺邊度大咧？佢師傅係邊個啦？係咪佢咩經歷重要事件咧咁樣？咁呢叫個人歷史，當然啦。如果你越嚟遠啲嘅話咧，即係可能諗下啦，啊佢咧有冇特別咧啲嘅事情咧會影響佢嘅思維？咁呢度咧突然間我諗到咧就幾年前一個咧有學生問我一個事情，那個學生就問我幾年前佢話啦，即係睇到電視機呢、這個菲律賓嗰件即係叫挟持人質事件，咁佢就見到當時嘅總統，亦都係而家總統啦，菲律賓總統啦嚇阿基諾三世，佢就問啦阿 Sir 呢個咪傻噶？佢笑嘅，咁當時我咁講啊。如果你明白咧，阿基洛三世咧嘅一啲個人歷史，咁點解無端咁講咧？因為原來係人都知嘅，即係好多人都會知咧，就係阿基洛三世咧嘅爸爸咧係本身係俾人射殺嘅，而菲律賓咧本身咧經常咧係乘車記者又好啊，或者突然間議員又好啊，係咧可能俾人射殺嘅，係即係叫兜口兜面啊，揾個俗字字眼，就咧行上車就射曬嘅。於是乎咧，佢對即係上車被人即係掃射啊、射殺啊、槍啊、死亡呢啲咁嘅反應咧，係好古怪嘅。所以你見到佢個笑得好古怪咧，其實你應該唔可以怪佢，因為咧你明白個人歷史嘅話咧，佢心裏邊嘅反應同香港人好唔一樣。香港人坦白講係咪突然間可能咧，即係見到刀都驚嘅，見到血都驚嘅，見到槍咧好大件事嘅。但係你喺另一個情況，喺菲律賓當時嘅處境，或者喺個成長嘅歷史裏邊，一向就好亂。槍械係橫行，自己爸爸喺佢自己幼年嘅時間咧，都俾人係一落機就俾人殺死，用槍咧喺近距離咧開槍打死。咁嘅背景底下咧，你明白佢嘅話咧，就知道佢笑得嚟咧，其實佢唔係一種侮辱性嘅笑，係好自然，佢真係個人歷史產出嘅反應係咁樣。好啦，亦都有另一個即係分析嘅切入點，就叫經歷嘅心理歷程。咁咩叫經歷嘅心理歷程呢？後面我括住啦嚇，見到就係講緊就係之前嘅預期啦、想法啦、途中及事後嘅感受、情緒變化等等。當然後面一橛咧，通常就牽涉叫輔導心理學，即係好簡單嘅係嘛？即係有啲人就可能參與某啲嘅事情，後面咧出現一個咧情緒嘅困擾，於是會輔導。咁後面一橛就好緊要啦。好，一陣間我再講翻後面一橛，講翻之前嘅預期、想法。好簡單嘅，我參與一啲嘅群眾活動，我之前一定有預期，我預期嘅某啲成果咧。預期即係俾群眾某啲反應咧，預期咧自己會點俾人批評咧，或者甚至乎咧可能預期咧整個社會咧之後嘅咩發展，呢個自己腦裏邊出現嘅。嗱，留意下呢部分咧，好小心。佢認為嘅嘢同埋佢選擇嘅嘢咧係好有唔係客觀嘅。咩意思？即係話啦，一個人突然間參與某個活動，啊，佢好可能咧就純粹咧係透過自己咧嗰個理解佢出發嘅啫。佢未必客觀嘅，實際上都好難客觀嘅，因為每個人咧。包括我哋搜集資訊嘅習慣咧，我哋經常係或者自己嘅個人專業訓練咧，啊，一陣間會再講補充呢部分。或者係我哋特別咧成長嘅一啲嘅因素啦。最隱藏嘅包括埋你排行第幾咧，都可能影響到。點無端咁講咧？咁原來發現咧，好多排行第一嘅人咧，就相對咧係中意咧負責任啲嘅，或者咧對自己自信心咧係強啲嘅。而排第二嘅人咧，就可能係反叛性強啲嘅，或者係呢個挑戰權威啊。咁啊，講呢度講多少少啦。我點無端呢個小節咧，都可以影響一個人咧？最簡單嘅，因為大仔咧，通常見到嘅世界咧，或者大仔大女咧，見到世界咧，就通常有個情況就係佢爸爸係精壯啦，相對係對世界樂觀啦，同埋係全神貫注喺佢身上，因為第一個兒子或者女啊嘛。好啦，咁但係第二個仔點解無端又咁樣咧？因為就係一出世已經競爭對手啊嘛，佢不得不反抗，
不得不同另一個策略咧，佢爭取父母親咧個關顧。於是乎咧，好自然咧出現嘅性格就係咧係好反叛，或者突然間咧好中意咧令到吸引你啊！我哋揾過另一個的研究發現啦，譬如好多嘅出名嘅改革者咧，都係排第二嘅。我哋好出名個成名人物，香港嘅光榮嘅人物就係李小龍，佢本身排第二嘅。好多人同呢個排第二研究佢，都發現啦原來點解佢咁嘅性格咧？因為佢排第二咯，係一出世已經有競爭對手咯，佢不得不揾另一啲方法咧吸引你注意或者突顯自己。好啦，由頭先講翻啦，咁排第一。咁有咩影響咧？好大影響。咁原來咧，好多讀輔導嘅人咧，都係大女嚟嘅。啊，嗰次我唔知啊，後來我發現咧，就係咧，因為我讀輔導啊，自己都咁，我發現就去問啲朋友，我跟住咧，我同佢傾偈啊，點解咁得意嘅咧？佢哋某啲思維同我唔一樣咧。我自己相對咧叫細仔性格，因為我自己咧距離我自己弟弟咧，即係有九年，即係我有起碼有五年咧，我跟住我係冇細佬嘅。於是乎咧，喺歸類上高咧，我屬於叫細仔性格。咁我點無端咁講咧？啊，原來我思維世界咧同佢好唔一樣。我同啲同學傾偈，發現點解佢無端端啲咁大仁大義咧講到，咁同埋咁中意幫人嘅，講嘢口吻咁大家姐咧，咁我覺得好，其實我係唔中意啊，當然係。咁但係咧，後來發現咧，即係好簡單統計，即係發現咧，全班裏邊咧，女仔佔多數唔緊要，仲係全部都係大部分都係大女，細女嘅極少。咁原來由此可以證明咧，某啲嘅你以為好不隱藏嘅，即係叫隱藏啲因素咧。都是隱藏，都會發生一個心理效果的。另一樣嘢啊，講讀律師的人咧，律師原來很多是大哥嚟。點解無端好多咧讀大哥的人做律師咧？即係當然是後面很複雜的原因咧。其中一個可能就是咧，因為大哥咧個原則性通常比較強，而咁巧呢個原則性的要求咧，同律師的要求很近似。咁呢個都可能補充資料，就譬如話啦，咩叫做即係叫心理設定。好啦，又講翻啦。咁講一個咧，就叫做參與事情預期同想法點影響你咧？就可能好簡單嘅，你去到一個場合，可能有啲預期，咁於是乎由你預期咧產生你一啲嘅反應。例子咧，突然間你去船 P 嚇、啊、船 P 啊，或者去遊船河啦，所謂好多好明顯嘅話啦，你諗咗，你會好易想像就係去船 P 你遇到咩事情，你咩準備？我唔知道大家有冇聽啲笑話啊？啲人講到話啦，哇！嗰日咧，即係可能之前就食少啲嘢，操 fit 啲啦。點解？因為你好易想像上船 P 咧，就可能咧係要游水嘅，同埋可能要識人嘅，同埋你要突顯自己啲肌肉或者突顯自己嘅身材。於是乎咧，幾日前開始咧，即係減少食量，令到自己某啲部分咧睇上嚟係優雅些少，或者叫做咧靚些少。咁呢個咪之前嘅預期想法影響你咯嚇、啊。好啦。途中及事後的感受情緒變化，首先講過呢部分咧就涉及咧個叫輔導。例子，你可能是參觀一個或者參加一個場合，那個場合咧突然間起咗個騷動，一個很大的一個咧混亂，你回嚟很驚，驚之後咧嗰、那個畫面重重複複在腦裏邊出現，係咪？頭先又講過菲律賓嗰個人質事件咧，係嘛？呢個有叫創傷後遺症。好啦，經歷一個咧好殘忍，我突然間冇預期嘅一啲嘅突然事件，引致自己情緒咧好波動。咁呢個就係頭先我所講後表叫啦，途中同事後嘅感覺。實際上好多人咧經歷過啲類似事件嘅話咧，好多晚可能瞓唔著，同埋咧一遇到相似情景，突然間可能係譬如菲律賓嗰個事件，嗰批人咧一上到旅遊巴咧，我諗不自覺地咧就會身體產生好多嘅微妙變化反應。而咧可能咧就係咧一提到某啲名字、某啲嘅概念，或者某啲嘅聽啲某啲嘅聲音都好啦，佢可能馬上咧就馬上聯繫翻當時嘅感受，於是乎咧產生一個咧好唔好嘅一個理想嘅效果。咁呢個咧都係講緊咩叫途中及時候嘅反應。好啦，咁呢個都係影響人嘅，好簡單嘅。如果我經歷過嗰件事件嘅，我以後可能唔搭巴士嘅，係唔去旅行嘅，咁呢個亦都係影響一個人嘅。而咧。知呢個人有咁嘅背景嘅話咧，要你同佢相處，或者突然間咧，可能要即係叫理解呢個人咧，就準成好多啦。好啦，咁後邊仲有一句就話啦，和相關嘅生理狀態與反應。大家知道咧，每個人咧個狀態唔一樣嘅。譬如好簡單，我今日狀態唔好嘅，咁可能咧對某啲嘢就冇咁敏感啦。好啦，另一部分就啦，譬如又可能想像同我年紀啦咁樣，某啲年紀咧應該聽過話啦，原來咧對某啲顏色嘅反應咧係差好多嘅。對某啲嘅聲音咧，反而又差好多嘅，所以成日講話啲咩著名攝影師咧，到中後期咧，點解要由徒弟去做咧？
唔係佢唔想自己操刀，因為佢睇唔到，或者突然間手咧開始唔聽使啊，係嘛？撳掣反應唔一樣。於是乎咧，美其名就啦啊，俾啲機會後生仔啦咁樣。實際上又唔係，佢生理變化緊。好啦，所以咧每年紀有啲嘅生理變化。好啦，另外聽以前我試過咧，有個學生同我玩，就話啦阿 Sir， 跟住咧遞咗個當時好興有啲叫錄音筆俾我，跟住俾我聽。咁我完全聽唔到嘢。咁跟住咧就當年好興啊，就同我講阿 Sir 一定超過25歲，因為咧你聽唔到我啲播嘅嘢。咁我就突然間喺度即係好笑，就當然啦，我睇知我同佢講話啦，你而家先知道超過廿五歲咩？係咪一睇就知啦？咁啊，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原來咧就當年有啲嘅遊戲就講緊咧，就想知道人咧有冇超過廿五歲咧，佢唔認都冇所謂嘅，係咪？你知道啲人成日講話年廿五歲啊嘛，係嘛？咁佢話啦，你唔使嘅，你只要咧播啲音樂睇佢聽唔聽到，或者播啲某啲音頻，佢聽到話咧就即係等於咧佢廿五歲。係嘛？聽唔到嘅話咧，你就唔使問嘅啦，一定超過廿五歲，因為人會衰退嘅，唔單止腦會衰退，我哋嘅嗅覺、視覺、聽覺都係衰退。我對某啲嘢反應唔一樣啊！我成日話好殘忍地話，有啲人話啦，好想揾翻以前嘅氣味，以前一啲嘅味覺係嘛？即係睇啲嘅劇集成日講，特別係日劇話啦啊，希望咧揾翻童年嘅氣味。你唔使旨意啊？點解咧？因為原來咧，你種氣味咧涉及你個咧叫做理解世界嘅系統。你味覺已經不一樣，係咪？你要去翻以前的感覺咧，只憑個想像先得，因為已經不一樣。好啦，我講咁多做乜咧？咁原來咧，心理學就咧係特別強調點樣拆解一個人裏邊發生咩事，而佢發生咩事咧，點影響佢判斷，點影響佢行為。好啦，所以咧點解心理學咁有用咧？喺商業決策上高，你明白你當事人、你的對手佢嘅背景、佢嘅思維、佢行為取向、佢經歷啲咩狀況，咁你同佢叫談判嘅時間咧就易好多。或者叫駕馭佢易好多，係咪？譬如好簡單嘅，只一個情緒激動嘅人激下佢咯。啊，呢個談判學好興嘅，係嘛？明知一個好衝動嘅，咁啊專登咧拖長佢咯。佢衝動啊嘛，係嘛？咁令到佢咧即係不知所措咯。你唔好同佢鬥快，同佢鬥慢又有效嘅。調翻轉，只有啲人咧可能咧係可能係好好色、好好利嘅，係嘛？呢個心理狀況即係特殊狀況啦。於是乎你可以透過咧即係美人計啦，可能透過一啲嘅金錢引誘啦去理解佢。正如以前咧，我哋中國古代成日講話啦，心理學話啦，即係要打動人咧，好多方法嘅，有啲叫碎之以理，一啲叫動之以情，一啲叫有之以利。其實呢個同心理學相通噶，即係話咧，只要某個人咧嘅個人特質，於是乎透過呢個方法咧，引導佢咧進行一個咧即係相應嘅反應。啊，講過啦，如果假設知道佢咧，可能咧講道理啊，咪隨途講道理咯。如果假設你知道佢咧，佢唔中意講道理啊，佢中意咧可能咧係講人情嘅，打動佢咯。啊！揾啲情緒元素咯，情感元素咯，係揾啲佢恩人啦，揾啲佢同佢有關係嘅人咧，説服佢咯，或者叫說服佢咯。好啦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有資料都得嘅。咁當然啦，仲有一類咧好緊要嘅。一般人就講頭三項嘅啫。中國傳統智慧咧，仲有叫威之以權。咩叫威之以權咧？即係靠嚇，或者係講權威、講權力。而實際上我自己本身咧，即係好多叫做成日講話出嚟做事以嚟咧，都試過。啊，的確有啲人咧。講道理唔得，講情感、講關係唔得，講錢佢有，啊原來咧佢好怕咧權威嘅，好怕咧即係地位高嘅人，或者突然間咧即係好怕一啲咧嘅權力敏感位。引申我自己本身嘅行業，我自己教書話咧，有啲人咧你只要出動一啲嘅懲罰，包括幾缺點啦、幾大過啦、等等佢先有效。你勸佢苦口婆心唔得。你突然間同佢講道理，嗱，你唔好再出聲咯。你再出聲嘅話咧，影響我上堂，唔得。好啦，你好地地咗啦，你俾啲嘅即係好簡單，得閒無事，好似私人醒佢某啲嘅著數嘢咁樣啦，好簡單。你行過可能贊下佢，即係睇下佢可唔可以受啊？又唔受啊？呢啲人又唔係啊？原來咧你罰佢得噶啦。所以咧，唔同人有唔同嘅心理狀況、心理嘅切割點，你理解佢之後咧，掌握佢咧就易好多。咁呢個咧，亦值得係咧即係思考嘅。